之前亦都講過，聲音治療有好多種，而第一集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分享咗關於西藏頌缽，所以今次就同大家分享有人比喻為嚟自天堂嘅聲音，水晶系列嘅療愈樂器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雪子 Shireen， 我由2014年開始接觸身心靈，我係一位聲音治療師，包括西藏頌缽同埋水晶系列嘅療愈樂器，以及能量治療師，包括多種唔同嘅靈氣系統。同時，我亦都係一位催眠師，包括1對1嘅家庭系統排列。大家好，我係 Anita， 我係一位 Reiki Grandmaster。我由05年開始接觸身心靈，11年開始教授超過200種靈氣系統，而我亦都係印度 Samaveda 國際聲療學校香港區總監。Hello， 歡迎大家繼續收睇心靈導航，我係雪子，我係 Anita。哇，今日勁開心啊，因為大家都見到我哋眼前有一系列嘅水晶嘅療愈樂器啊。咁我哋不如逐樣介紹俾大家識啊。咁首先大家就應該都見過噶啦，呢一種就係叫唔叫做係水晶缽嘅第一代咧？可以啊，因為第一代嘅水晶缽咧，其實係美國人啦，佢哋係自己做研發，即係佢哋係 inspire from 我哋西藏嘅銅缽啦。咁所以第一代嘅水晶缽咧，會係呢一啲嘅白色嘅水晶缽先嘅。係啦，我知道咧，而家咧近期咧，其實更加研發到係一啲叫做寶石缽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就又用唔同嘅礦物啦、唔同嘅材料啦，去製作一個缽咧。咁其實好靚嘅，有啲透明啦，或者係有啲顏色啊、藍色啊、紅色啊，唔同嘅顏色。咁就希望我哋下次再有機會可以介紹呢一種嘅缽啦。咁不如我哋聽下呢個缽係咩聲先啊？由低音開始。好。哇，其實真係好舒服啊！其實聽呢個聲度。好，咁除咗水晶缽，仲有啲咩咧？我哋呢度，譬如我而家揸住呢一個咧，就係水晶豎琴啦。咁亦都個聲咧，好多人都會講話好天使啊，好 angelic 嘅聲音嚟嘅。如果咧有學音樂嘅朋友咧，我諗都會咧係聽到啦。我哋啱啱先呢一個嘅白色嘅水晶缽咧，呢個係一個C major 咁樣嘅音。咁但係我手頭上呢一個咧，我係特登訂做咧，呢個係 F minor 嚟嘅。咁所以個聲咧個 tone 係有啲唔同㗎。咁其實有冇分別㗎？即係譬如 F minor 啦，同 C major 嗰個聽上邊嗰個感覺。個感覺睇翻你係想俾啲乜嘢嘅 atmosphere 出嚟咯。咁有時可能係major 咧，會覺得比較係開朗啲嘅、光啲嘅。咁 minor 有佢個味道咯。咁我自己個人會覺得好似少少係北歐嗰種咧民族歌曲嗰個感覺啊，即係有一種係好比較神秘嘅感覺。係啊，啱啱都想講。好，咁我哋再講啦，我哋講下風鈴啦。其實風鈴都有2種嘅。咁首先我哋介紹咗我哋眼前呢一種先。咁其實咧呢一個風鈴咧係一系列咧係有4個嘅。咁就係地、水、火同埋風。咁我哋逐個佢都有啲音調都係有啲唔同嘅，可以聽下呢個先。呢個就係地啦。跟住下一個，呢個係水 aqua， 仲有另外2個咧？我手頭上呢一個係火啊，有一種好energize 嘅感覺啦。呢一個其實呢一隻風鈴咧係冇人會抗拒嘅，好似啲 BB 仔 BB 床上面嗰啲咧，係啊，暗你瞓覺嗰種嘅聲音啊。呢一個就係風啦，風咧係有啲空靈嘅感覺。
咁除咗有呢一個係木嘅外表之外啦，我知道仲有一個咧好靚嘅，又係水晶做嘅，係點樣㗎？呢個聲咧聽落咧，其實同嗰個水晶豎琴都好相似，係有一種咧係好 fairies 啦，好 angelic 嘅感覺。係啊，咁同埋其實你發覺佢嗰個 tone 其實同一般一個法國呢一隻風鈴咧有啲唔同。水晶做嘅，例如我哋有手持嘅水晶缽啦，咁呢個係 handheld 嘅，因為好多時咧，大家會發覺，譬如我哋銅缽咧，我哋都會拎上手，但係水晶缽拎上手咧，一來佢比銅缽會重啲啦，二來咧容易驚跌爛咗，咁所以咧佢哋會發明咗係 handheld 嘅缽。係，其實呢個真係好方便，因為咧下下都要咧攞個缽擺身咧，其實都真係好重嘅，因為每一個都係，呢個就好方便啦。同埋呢一個咧，你發覺你自己好似 goddess 咁，嗰個美國可以喎，你可以 key 翻個，或者係奧運，係全聖火，全聖火。哇！呢個點玩咧？呢一個咧就係而家都好多人都覺得好 hit 嘅一個係pyramid 形狀嘅水晶啦，我哋係 crystal pyramid 啦。咁呢一個咧係個聲係，呢個聲又同其他有啲唔同。呢一個咧有好多同學仔話咧似 UFO 嗰啲，真係有啲似，同埋佢旋轉咁樣。係啦。咁當然咧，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好似handheld 嘅水晶缽咁樣啦，比較輕巧一啲嘅，容易 manage。好啊，咁咧我哋其實第一集有講過西藏嘅頌缽啦。咁其實西藏嘅頌缽同埋水晶嘅頌缽有冇唔同嘅咧？有冇唔同咧？咁主要係嗰個嘅材料啦，嗰個 material 唔同啦。因為西藏頌缽係主要係嗰啲7種唔同嘅金屬嘅 combination 所組成啦，係金屬嘅聲音啦。咁可能大家聽嗰個質感比較圓潤啲嘅。咁而水晶頌缽咧，佢係新派，即係70年代打後先至係有嘅現代嘅聲音治療嘅樂器啦。咁變咗佢嘅材料主要咧係我哋講緊係水晶嘅 combination。咁而嗰個聲係嗰個感覺會唔同咯，咁變咗係女仔嚟講可能會覺得 crystal 就會好靚啦，即係仙氣，係啦，仙氣啦，好 angelic 啦，好 elegant 啦，好時代咁嘅感覺咯。咁銅缽就比較係傳統啲咯。咁其實兩樣都係有個治療效果嘅，既可以係我嚟做冥想啦，亦都可以我嚟做療愈嘅。係啊，講起治療效果啦，咁其實唔同嘅水晶樂器係咪都有分別嘅咧？即係好似個管弦樂團咁樣樣啦，咁始終好似係鋼琴個地位比較係即係主要少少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會有係通常有7個唔同音階嘅水晶缽，呢個係個主角嚟嘅。咁其他我又唔可以叫佢做配角嘅，因為佢哋都可以係主角，即係好似小提琴其實都可以做獨奏嘅。咁但係通常會係配搭咯。咁睇翻你想個主角係邊個？如果你話全部嘅樂器都擺埋一齊咧，咁好可能佢主角咧會係我哋呢啲嘅白色嘅水晶嘅缽啦，咁而變咗嗰啲相對係配角少少或者一個配搭咯。係咁我知道，因為其實聲音治療其實都係講緊嗰個振頻啊，佢令到身體嗰個血液循環啲啊，同埋嗰個 energy balance 翻啊，係有好多唔同嘅聲頻嘅喎。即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講嘅樂器咧就係叫440 Hertz 啦，最令人哋舒服嗰種嘅聲頻咧係432 Hertz 喎。療愈感覺最正嘅就係叫做 Miracle Tone of Nature， 咁所以我哋一般我哋嘅療愈樂器都係432 Hertz 嘅，係嘛？咁其實呢一啲唔同嘅樂器啦，其實佢製作嘅地方亦都
好多啦，譬如有美國啦，有歐洲啦，有中國等等嘅。咁而價錢其實睇翻你製造嘅產地啦，同埋你個材料而去決定啦，幾千蚊至到幾萬蚊都不等嘅。尤其是頭先講過嘅寶石缽啦，係可以幾萬蚊一個喎。係啊，即係一套可能10幾萬。係啊，算唔算係聲音治療界中嘅法拉利啊？算，絕對係。好想希望快啲可以儲齊一套啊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法咧，亦都可以喺 comment 留言話俾我哋知㗎。同埋咧，我哋都會將相關嘅資料放喺 description 下邊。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演奏一個水晶頌缽嘅3 bar 啦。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